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我之前上一個視頻呢，上一條片呢，就已經係預告咗咁就今晚會整呢個乜嘢麻辣雞煲。咁我拍得片嘅，咁啊自然呢，就即係整啲與別不同嘅嘢啦。咁如果我冇啲獨特嘅配方嘅話，咁我又唔敢拍片嘅，費事顯醜費事獻醜啊嘛咁樣。咁好啦，咁之前嗰條片呢，就講咗話我用咗半隻雞就攞嚟整呢個啫雞煲啦。咁另一半攞嚟做咩呢？就整麻辣雞即係個重慶雞煲咁樣。咁我相信呢，大家而家近年即係打邊爐就好中意食雞煲嘅重慶雞煲呢，就自然係最受歡迎㗎啦，因為野味啊嘛，係咪？咁但係大家有冇發覺，喂喺屋企點解整極都整唔返出邊嘅味道嘅呢？咁樣咁當然係有方法可以整到一模一樣啦。屋企最大嘅麻煩就係你冇一種配料係可以即係做到嗰種麻辣味出嚟，你只能夠做到嗰種香氣，即係嗰種醬爆雞嗰種香氣又帶少少麻辣，但係嗰種麻辣咧始終唔夠過癮，即係唔夠出邊咁好食嘅咁就今晚咧呢一條視頻咧就希望可以令到大家喺屋企都做到出邊一模一樣咁好食，甚至冇好食過出邊相當大部分嘅所謂嘅重慶雞煲，得唔得 ？OK， 嗱咁咧就首先介紹下材料先啦。嗱，大家睇過呢個應該好熟悉㗎啦。呢個係咩嚟㗎？鹵水包嚟嘅。咁佢裏邊咧就有呢個花椒、八角、桂皮、桂葉呢個草果、香草。OK， 甘草唔係香草係甘草好啦，嗱咁咧就屋企之所以唔夠味咧，就係因為少咗呢樣。咁另外咧，屋企之所以唔夠味咧，就少一樣主要嘅材料係乜嘢啊？我成日講嘅青花椒，香港人係唔識用嘅。OK， 咁我上一條片都介紹過㗎啦。之前嗰個爆炒豬肚絲隨雪你嘅時候我都介紹過嘅。咁可以喺淘寶度訂60蚊500克60蚊，即係圍到大概係14兩13兩到，好夠用㗎啦，足夠你如果唔係好似我咁樣成日入廚呢，足夠你用2-3年都得嘅，即係好好咁保存就得㗎啦。咁至於點樣保存呢？就我處理雪氣，即係嗰個醬爆豬肚絲嗰個影片呢，嗰條片呢就已經係介紹過㗎啦。OK， 咁我就唔多介紹啦。咁但係可能大家會問，喂，我好憎咬呢個花椒㗎喎，一咬落去嗰個感覺好唔好㗎喎？咁其實呢，我哋係要做一個功夫嘅。嗱，呢啲係咪一片片啊？喂，炒出嚟個樣又唔靚，雖然有味，但係又唔靚，係咪？而且呢，佢成塊嘅話呢，係出唔夠味嘅。OK， 咁我哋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呢？咁花多少少功夫咪得咯。睇下呢個咩嚟㗎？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個乜嘢嚟㗎？睇唔到咧，睇唔睇到啊？喂，再反轉咧，攪拌機乾攪，即係攪乾貨嘅嗰個，即係嗰個盒咁入邊有咩咧？梗係打散晒已經係打散晒，大家睇下俾大家睇下，已經係打散晒。哇！而家已經好香啊！即係打散晒嘅嗰啲花椒、八角即係青花椒咁樣。哇！而家已經好香嗰種青花椒嗰種味，又有嗰啲即係香料嘅味道咁裏邊有乜嘢呢？有齊晒滷水料嗰啲㗎啦。咁嗱，一包用唔晒嘅。平均你整一餐呢，你頂晒籠嗰個滷水包裏邊只能夠攞1/3嘅啫。OK， 咁同埋呢，嗱，桂皮呢，大家都知道㗎啦，咁好硬㗎嘛，咁我哋就落少啲啦。如果唔係好傷嘅嗰個攪拌機咁我哋會落多啲乜嘢呢？我落多啲桂葉。嗱，我特登呢買啲桂葉嚟儲翻起佢嘅，落多啲桂葉。OK， 落少啲嘅桂皮。
咁咧就嗰個攪拌機冇咁香，同埋可以維持到嗰個香料嘅味道嘅，得唔得 ？OK， 咁咧就唔好濕攪喎，乾攪喎。濕攪咧，因為佢黐到周圍都係啊，咁變咗咧，即係變咗咧，就係話會搞得唔夠勻循嘅。咁嗱，而家咧，我俾大家睇下，係咪我已經搞得好勻循啦？等等啊，好嗱，我俾大家睇下，係咪搞得好勻循啊？好細㗎啦，粉狀㗎啦。除咗咧嗰啲花椒皮咧，咁仲有少少你見到咧係比較大粒，但係嗰啲唔礙事嘅，最多黐牙嘅啫，即係好似辣椒乾咁樣。OK， 得唔得？咁嗱，呢個香料咧，你打好呢個香料咧，就係你屋企可以做到出邊一模一樣嘅重慶雞煲嘅竅門所在。OK， 咁好啦，跟住然之後起鑊，梗係我成日都講嘅，我成日都講嘅。要乜嘢啊？呢個四川嘅麻辣油，咁麻辣醬嚟嘅，佢有渣嘅。咁到期時咧，我攞落去開鑊嘅。咁當然，其實咧先頭大家睇過，即係上一條片啊，大家睇過我嗰個啫啫雞煲嘅話，我已經強調過，雞煲或者係你整煲仔菜嗰個醬料係好緊要嘅。嗰陣時大家有冇個感覺已經，咦咁似重慶雞煲？係啊！嗱，重慶雞煲咧就唔係重慶人發明嘅，係一個喺上海開檔開飲食店發明嘅一個新嘅菜式嚟嘅，就重慶雞煲。其實咧佢就係由啫啫雞煲演化出嚟嘅，大家估唔到咧。嗱，一個好嘅廚師，除咗係要佢學足晒所有技巧之外咧，仲要咧就係佢要有一條黃金脷。佢食過嗰啲嘢，佢可以數得出入邊有乜嘢。就算佢數唔到100%，但係大概都知道有啲乜嘢喺入邊。好啦，嗱咁咧就呢個甜面豉重慶雞煲係必須嘅。OK， 得唔得？呢個雞煲係必須嘅。只不過咧我哋又加咗好多香料入去，明唔明白？好啦，嗱咁我呢個鏡頭入邊咧就冇擺出嚟嘅，就係。買幾隻指天椒，指天椒就負責乜嘢？加辣，因為咧其實純粹嘅麻辣油係你中意食辣嘅人係覺得佢一啲都唔辣嘅，最多麻麻地嘅啫。再加埋我呢個自己整嘅打嘅呢個青花椒粉加埋呢個香料，咁你最多咧就食得出咧嗰種麻辣味，但係唔夠辣嘅。你想加辣有咩方法啊？一係就加指天椒，另外咧嗱我就好中意用一隻辣醬嘅，愛嚟開炒嘢嘅，好香嘅係乜嘢咧？蝦米辣椒醬。咁蝦米辣椒醬本身咧就源自於東南亞嘅 ，OK， 咁咧就後尾咧就嚟到香港就發揚光大。我諗好少人會知道有呢隻辣醬賣嘅。咁呢隻辣醬有咩好處咧？因為佢本身咧係用蝦米炒過，所以係好香好香嘅。佢其實咧係 XO 醬嘅前身嚟嘅。XO 醬只不過再調校個比例，再加埋瑤柱落去咁解嘅啫，得唔得 ？OK， 即係話如果你想加辣，有兩種方法，一種咧就係加指天椒粒去炒佢，一係咧就加呢個蝦米辣椒醬或者其他辣椒醬都得嘅。不過因為其他辣椒醬有其他嘅味道，而唔係純辣咁所以咧可能會干擾到重慶雞煲嗰個食味嘅。咁呢個大家去試驗啦，咁我就唔多講啦，因為我屋企一係就指天椒，一係就呢一隻蝦米辣椒醬愛嚟起鑊。咁蝦米辣椒醬咧，我中意攞嚟炒腸粉，好正。OK， 咁以後有機會再介紹。好啦，嗱，咁就基本上嘅即係香料材料就介紹完畢啦喎。咁嗱呢個啦雞啦，咁即係前一晚醃定咗㗎啦，咁我上次都講啦，咁開咗半邊雞，咁即係開咗隻雞，撈好咗之後留翻半邊雞嘅份量，就今晚整嚇。咁至於呢雞點開點醃咧，就麻煩大家咧就睇翻之前嗰個視頻之前嗰條片就係啫啫雞煲，咁個撈法係一樣嘅。好啦，跟住然之後有啲助菜咯喎，咁好咯喎，咁衰仔就知道我今日整重慶雞煲咯喎，點不知就真係有人咧就慕名而來話，喂有重慶雞煲食，我又嚟咁樣，咁突然之間加碼，咁點算咧？咁就嗱，除咗雞之外咧，大家其實都係一般餐廳嘅食法啫，我就買咗呢啲咩啊？買咗呢啲
現成嘅現成嘅呢個係肥牛 ，OK 咁買1磅應該多一個人食都夠咯啩。咁咧嗱，配菜有啲乜嘢咧？大家知道啦，洋葱啦，芫茜啦，嗱有呢一樣嘢。喂，食雞煲點可以冇咩啊？冇萵筍咧，係咪啊？萵筍嗱呢度都唔係貴，10零蚊嘅啫。咁至於啲萵筍點樣切、點樣開皮咧、刨皮咧，麻煩大家去睇翻我之前有一段視頻叫做萵筍炒魚鬆咁咧萵筍炒魚鬆嗰度咧就完整咁樣去同大家講解點樣去批皮。點樣去切萵筍？點樣去處理萵筍 ？OK， 咁當然打邊爐，即係類似打邊爐啦，食重慶雞煲就咁掟落去就得㗎啦。最緊要切同埋批皮係點樣做呢？麻煩大家睇翻之前嗰個萵筍炒魚鬆個視頻。OK， 好啦，跟住然之後起鑊有乜嘢啊？蒜頭啦，薑啦。薑啦，係咪啊？蒜頭啦 ，OK， 咁呢啲係梗㗎啦。跟住然之後仲有紅葱頭啦，咁樣嗱，蒜頭咧喺重慶雞煲嚟講咧，你可以加多啲，香啲嘅 ，OK 得唔得？咁基本上材料介紹完畢㗎啦。嗱，咁我就長話短説啦，我就唔會去做其他嘅功夫㗎啦，即係斬切嗰個過程咧，我就 skip 咗佢。咁等陣間咧，我開火要整呢個重慶雞煲嘅時候咧，我再開機同大家講解下。記住嗱，大家睇我個前期嗰啲材料，其實大家都係即係相差無幾嘅，都係嗰啲嘢嚟嘅。OK， 但係我哋點樣可以做到比餐廳更加好食？咁我哋喺屋企食先至值得㗎嘛。尤其是而家咧嗰個疫情喂喐啲又話限聚令，啱唔啱啊？呢度唔俾去，嗰度唔俾去，喂呢度唔俾咁多人，有咩好得過喺屋企聚餐啦？好似我屋企咁，喂又有卡拉 OK， 又有Blu-ray 係咪？睇碟冇問題，喂睇碟唔夠睇啊！喂我上網我有晒 Netflix 有晒 Disney Plus 係咪先？係嘛？我呢啲隨時可以點播，聽歌有 Spotify 一樣可以喺個音響度播出嚟。喂大佬，呢啲係咪更加好嘅享受啊？又冇限制，我中意點嘈都得。不過呢，嘈還嘈啊！即係過咗11點就唔好咁嘈啦，嘈到鄰居啊報警又唔係咁好啦，係咪咁講啊？即係我想講嘅就係，喂，有咩嘢好得過成班朋友喺自己屋企聚會，啱唔啱？好啦，關鍵仲係，喂你煮嘅嘢食得唔得呢？你有冇一個 title， 一個名目去吸引人呢？喂你嚟到屋企，喂食餅乾嘅，食麵包嘅，聽幾好嘅歌，幾靚嘅電影都冇用啦，啱唔啱啊？咁所以呢，大家留意下我點做 ，OK？ 我呢個方法我可以保證你，就算你做唔足10成，出邊街外專業餐廳嘅味道，你都可以做到8、9成出嚟嘅，得唔得 ？OK？ 嗱，廢話唔多講，陣間開爐我再開機啊！拜拜，係咁先。好啦，大家嗱，咁咧就準備開鑊咯喎，咁咧就我哋已經切晒啲嘢啦，咁而家咧就燒緊隻砂煲，咁我再講一次啦，砂煲咧嗰個傳熱性，即係個導熱性咧就係比較差嘅，同時間咧佢個即係比較慢嘅咁但係亦都係因為佢導熱比較慢咧，所以個傳溫咧係比較耐嘅，所以咧煲仔菜就係咁樣嘅特色可以暖住一齊食 ，OK？ 咁嗱，而家我就慢慢燒鑊咧，而家未得啊，咁我再即係重新再即係略略睇下啦，我切成點啦，嗱呢個係好嗱，有呢個係薑啦、蒜啦紅葱頭啦，呢個係煲仔菜必備嘅 ，OK？ 跟住然之後咧就有呢個切好咗嘅洋葱啦洋葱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有呢個係切好咗嘅呢個萵筍啦咁樣跟住然之後仲有切好咗嘅葱段啦，係嘛？跟住切好咗嘅芫茜啦，嗱芫茜咧就唔係必備嘅 ，OK？ 芫茜就唔係必備嘅，
咁但係咧，如果你好食芫茜嘅話，你就落多啲；如果你唔中意食芫茜，其實可以唔落。OK。咁講一講先，我中意食芫茜。好啦，咁啊嗱，而家我哋出煙咯喎，跟住然之後落少少油嚇，少少油，咁咧就塗勻佢啊，塗勻佢，跟住然之後落乜嘢咧？記唔記得啊？都係嗰樣嘢啦，跟開我嘅視頻都知道噶啦，跟開條片都知道噶啦。落薑先，嗱我落薑咧就呢個薑咧就多啲嘅，即係比餐廳咧嗰啲整嗰啲咧就多啲嘅。點解咧？我唔會勁食，因為我好中意食薑。啊，除咗中意食鬆之外，仲中意食薑。即係炆過嘢嘅薑咧係特別好味嘅。好啦，嗱咁咧就而家可以熄細火啦，啊唔使咁大火嘅，因為我講咗啦，啊佢嗰個全溫啊，即係保存個溫度嘅時間咧，砂鍋係比較耐嘅。咁你一旦升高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收火噶啦。即係當然係你係需要嗰個即係溫度嚟講啦。OK， 達到咗就可以熄細火。咁我咧可以慢慢等佢係慢慢燒熟嘅啦。而家你見我咧一路係咁搞啲薑，我唔理佢，即係我唔會放其他嘢落去自己，因為咧薑咧佢個受熱咧就比較耐嘅。比較耐熱嘅，咁所以咧要炒到佢咧出香味係比較長時間啊！記住啦，薑就係咁嘅特性嘅。咁咧你越炒得佢耐，越炒得佢乾咧，咁啲薑咧出嘅味咧就會越多嘅。咁當然我為咗要時候食翻咧，咁我又唔會炒得太乾喎。如果太乾就冇乜兆頭，冇乜嘢食喎，全部都咬晒啲渣，係咪？好啦，嗱見到咧啲薑咧開始有少少嘅。即係有少少嘅窿邊啦，咁我開翻大個火，因為呢個時候咧嗰個砂鍋咧都即係個砂煲咧嗰個熱度都係降得好緊要啦。好啦，呢個時候我哋就掟蒜頭落去啦，嗱我跟住落嚟所有嘅煲仔菜系列全部都係生醬。生炒呢個先至係真正嘅煲仔菜，而唔係你攞好多嘅架撐又拉油啦，又攞鑊起鑊啦，炒過之後即係倒落去，跟住然之後上台，咁樣嘅程序係唔啱嘅。但係會有人話：喂，咁樣好食咩？我話俾你聽，絕對好食過茶餐廳，絕對好食過酒樓嗰啲假啫煲。我連雞啊嗰啲我全部都唔拉油嘅，就係簡單啲嚟講，點解會有煲仔菜嘅出現呢？因為以前窮啊嘛，一隻鑊搞晒佢啊嘛，你明唔明啊？大家明唔明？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就睇下又出煙啦，嗱啲蒜頭咧都有少少即係金黃色咯喎，有部分咁即係差唔多得啦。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埋嗰幾粒紅葱頭落去。放埋嗰幾粒紅葱頭啦，繼續搞，由得佢搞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就又出煙咯喎，嗱又要閂細火啦，因為咧我之前講過控制個溫度其實最好嘅方法就係抽起隻鑊，但係砂煲我點抽啊，大佬冇耳嘅，即係個耳唔夠闊嘅，我唔可以單手抽起，咁所以咧收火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落呢個醬咯喎，開始落醬炒咯喎。嗱，收細火，記住呢個階段係收細火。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燶噶啦。嗱，麻辣醬，俾大家睇下麻辣醬，咁落多啲都唔怕。咁4茶匙啦。咁如果大家中意食麻辣又嫌佢唔夠味咧，可以落多啲嘅 ，OK。好，嗱呢個時候咧，繼續炒咯喎。喺呢個時候就落我嘅法寶啦，搞一搞佢，跟然之後，我繼續，睇唔到，繼續繼續。咁咧呢個就係搞起嘅。咁點解我要咁樣做咧？即係唔拆佢咧，因為整到周圍都係嗱，好整起佢，倒落去。炒過嘅香料咧就特別香嘅 ，OK。哇！呢個時候我頂啊，嗰啲麻辣味已經出晒嚟。咁嗱，慢慢炒，記住咧啲香料咧掂過明火咧，
係特別香嘅。OK， 得唔得？嗱，跟住然之後慢慢炒，呢個時候咧就要收細火啊！有飯食未啊？哎呀，未啊，大佬你又唔早啲出聲。喂，係喎，邊個上嚟啊？嚇？哦，喂，佢食唔食得辣㗎？唔係我食得。哦，咁算啦。我諗住，如果食得辣就加辣椒啫。得啦 ，OK。嗱，好啦，唔好意思打斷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就大家咧就繼續炒。咁咧就炒到佢差唔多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雞件啦。嗱，琴日咧上一個條片咧，我整啫雞煲係咪落咗醬先至落雞啊？但係呢個就唔係嘅，即係落嗰個咩啊？落嗰個豆瓣醬啊，即係嗰個甜麵豉啊。咁呢一次咧，我就落呢個係雞先嘅。點解咧？因為我想啲雞肉咧就沾染晒嗰啲麻辣味。嗱，呢一個咁嘅技巧，呢個咁嘅程序唔好搞錯喎，係可以令到咧嗰啲雞肉你就算咬落去咧，唔係表面係有嗰種麻辣味，我連個心都要。嗱，煎雞先頭落好少油嘅，而家落翻多少少。OK， 咁咪一樣啦，煎雞啊，就係等佢慢慢煎，煎到點啊？呢個時候我哋要乜嘢啊？就係要呢個係梅納反應同埋焦糖化嚇。OK， 咁咧有咗呢兩個，你真係想佢唔好食都難啊！咁咧就慢慢煎，唔使急嘅。嗱，我反啲雞嚟睇，俾大家睇下。咁嗱，大家見唔見到我啲雞咪好乾㗎？咁咧，如果大家咧睇過我上一段片，即係點樣撈雞嘅話，係咪有水㗎？嗱，而家咧係咪好乾身啊？哇！咁樣乾身嘅雞絕對好煎，煎出嚟又香又正。嗱，大家睇唔睇到我反雞嘅時候咧，全部黑晒嘅？佢唔係煎窿喎，係乜嘢啊？沾咗嗰啲香料啊！嗰啲青花椒啊，仲有咧係嗰啲滷水料啊 ，OK， 明唔明？嗱，咁我呢個方法咧係會比任何一個網上教嘅視頻，甚至乎 even 係餐廳出嘅專業出品咧，都要濃烈嘅嗰個味道。嚇！我成日都講嘅，喂，你屋企整得唔好食個餐廳，你整嚟嘥氣啦，不如落餐廳食，係咪啊？好啦，嗱，慢慢煎啊！呢個過程咧就要煎到佢起碼咧個邊邊要燶，然之後咧起碼要達到5成熟。好啦，嗱呢個時候咧，翻到咁上下咧，逐嚿翻咧，翻到咁上下，你就可以大圍咁撈亂佢啦。最緊要呢個過程裏邊有幾樣嘢要注意嘅，第一就要炒香啲香料啦，第二咧就係唔好落嗰個嗰個甜麵豉字，就先係煎咗啲雞先嚇，然之後咧令到啲雞嘅表面全部沾染晒嗰啲香料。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主要做3件事。第一件事咧就要佢產生呢個梅納反應。第二件事咧就係要令到佢咧係更加香啊。第三件事咧就要令到佢有一個焦糖化，因為你嗰啲雞有熱料啊嘛，熱料就可以產生呢個焦糖化嘅。OK， 咁你做齊呢3樣嘢咧，出嚟個雞咧又足味嚇，又可以又可以有個香口感。哇！真係講講下，我自己都流口水。嗱，咁佢就去即係我俾大家睇下點為之標準嘅啱嘅。唔好意思啊，係得啦，醉雞，嗱。大家睇唔睇到呢個咧就係雞嘅表面燶咗嘅，呢啲黑色深色嘅咧就係啲香料嚟嘅，呢啲深色嘅就係香料嚇。跟住然之後呢個位咧就係啲雞皮嚇，啲雞肉係燶咗啦，咁就啱啦。
好啦，嗱，而家咧差唔多咯喎，差唔多呢個時候咧，我就要落乜嘢咧？哇，梗係落煲仔菜必備嘅必備嘅咩啊？必備嘅甜麵豉啦！哇，啫雞煲，喂，落2羹，2羹 ，OK， 2茶匙。咁你中意嗰種香味咧，你就可以落多啲 ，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就好容易燶嘅，因為我仲係大火啊。咁所以咧快手啲，唔該。呢個時候已經係好香嘅甜豆瓣醬甜呢個麵豉嘅味道，加埋混和埋呢個係啲香料嘅味道 ，OK。好，呢個時候呢，我哋就要落酒咯喎，開始調味咯喎。酒可以放多啲嘅 ，OK。呢個時候落多啲酒呢，係可以產生呢個係類似落水嘅作用，幫佢降溫。落完酒之後呢，我哋先至係落其他料。落咩啊？落老抽。等陣先。落呢個蠔油啊！唔好意思，程序唔好搞錯。落1茶匙嘅蠔油。一樣啊！攞樽係咁熬咧，唔好以為我好多啊，其實1茶匙嘅啫。OK， 跟住然之後落咩咧？落豉油1茶匙，落老抽。其實而家已經夠黑㗎啦，如果你唔想落嘅話，就可以免得就免啦。哎呀，死咯，黑掹掹咯。好嗱，咁老抽嗰度咧落都係1茶匙嚇。哇，好香！嗱呢個時候咧就輕輕落。大概係100cc 嘅水，等佢啲醬煮開佢。哇！一路煮啊，一路流口水啊，真係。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就上蓋，咁一樣啦。咁就係3分鐘。咁呢個時候呢，嗱我就熄火唔係熄機啊！等一陣煮好咗之後呢，我再開機，唔好浪費大家寶貴嘅時間。好啦，嗱而家響鐘咯喎，得啦喎，熄鐘先。好，呢個時候呢，嗱因為今晚呢，我要落嗰個即係當係打邊爐咁樣，所以我落咗少少汁。好啦，呢個時候呢，就將啲洋葱放晒落去，將呢個葱倒放晒落去。嗱，咁樣呢，就 OK 噶啦，基本上就可以熄得火噶啦。記唔記得啊？因為係嗰個呢個係沙煲啊，佢個傳熱性咧，即係嗰個保存嗰個溫度咧係比較耐性嘅，所以就可以熄得火。嗱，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啲洋葱咧其實唔可以太過熟嘅。等陣間上住台咧，咁啊已經 OK 噶啦。好，嗱咁一個重慶麻辣雞煲咁就完成啦。OK， 咁希望大家跟住做咧可以做得好過係啦，唔記得介紹。咁呢個時候咧，嗱，我哋有呢個萵筍，咁咧如果你唔打算係打邊爐嘅話咧，就可以係即係放晒落去，而家放晒落去煮一陣先，等佢腍咗先，大概煮多2至3分鐘就 OK 噶啦。咁如果你話想打邊爐咁嘅，咁你咪到時一路食一路放一路煮咯。OK，
嚇，跟住然之後，我都唔記得咗添。芫茜咁啊係啦，一路食一路放又得，一次過放晒又得嚇。OK 得唔得？咁啊，俾大家睇下啊，睇下嗰個賣相係點啊！好，俾大家睇下先。嗱，而家不論係成色啊，還是係呢個嚇賣相 O 唔 OK？啊，睇下大家 zoom 個近鏡睇下先。嗱，咁咧雖然我關咗火已經一段時間啦，但係大家睇下煲仔就有呢個好處啦，嚇，即係一直咧，就算你關咗火一段時間咧，佢都因為佢嗰個傳溫性比較高啊，咁所以咧就可以係一直都滾住嘅。OK， 咁嗱，希望大家照住我一齊做嚇，希望可以做得比我更加好味啦。咁同埋嗱，而家咧我呢個全個過程係用一隻砂煲整出嚟嘅，就唔使話又要拉油又要係呢個即係又要炒過啊先落鑊啊，咁唔使嘅。OK， 得唔得？其實咧，我除咗個視頻講到好似好複雜咁，其實你注意啲細項，你有翻咁上下功力嘅話咧，其實做呢個菜真係好簡單。都係保證你1個鐘頭內有飯食 ，OK？咁唔講啦，肚餓啦，要食嘢啦，拜拜。